係啦，哇！今日我哋好似好耐未錄過 vlog 啦。今日係幾月幾多號啊5號。？5月17號。星期日。係啦，哇！我哋好少星期日做 vlog，點解冇我哋星期日做 vlog 㗎？星期五忘記咗做係咪啊？星期六又忙得滯又冇做，咁啊留到今日啦。我哋要補翻星期五。咁我哋一次過分享晒5日嘅嘢啦。星期五係我哋星期五係使唔使翻學啊？你記唔記得星期五？喂，我知星期五使唔使翻學啊？今日唔使翻學，係啊。嘉嘉，星期五有冇翻學啊？老師鬧啊！真係啊 ！Nana 你想分享老師鬧係咪啊？一陣間我 vlog 你 OK。星期五係生日會，咩主題？生日會。生日會係咩主題？生日會咩主題？係咪 Bear Hunt？ 你做咩角色？因為有個粉紅色嘅女孩子，係咪着粉紅色衫嘅女孩子？咁邊個接你翻學啊？嗰日記唔記得 ？Hamza， 仲有咧，隔離。Nana 坐，Nana 一陣間要分享點解佢 No Way 翻學喎。跟住咧，我哋一陣間你話俾媽咪聽點解？嚇？放假？今日星期六、星期日係放假，星期一要翻學。因為翻學。你可唔可以話俾媽咪聽點解你咁驚翻學咧？我驚翻學。點解？鬧啊！邊個鬧你啊 Mary。仲有咧 Mary had the。 ？Mary 有鬧你啊？媽咪似嗰個歌都係 Mary had A little lamb, little lamb, little lamb, Mary had a little lamb, snow is white as snow. OK， 好。咁跟住星期六我哋去邊啊？星期六。咪咪咪咪 ，Ray Ray Ray，咪咪咪咪 Ray do Ray 咪咪咪 Ray Ray 咪 Ray do。星期六我哋朝早係去 SDM 跳舞啦，跟住咧日朗坊，跟住我哋有冇去食嘢啊？好似冇喎，我同爸爸有食嘢咯，但係冇帶你哋去食嘢咯。哈哈哈哈哈！大話一薯條啊，係咪啊？咩薯條啊 ？Potato corner。又係 Poo， 好啦。跟住之後呢 Nazi 去買 Jane Jane， 琴日係咪啊？係咪啊？冇溝佢皮，佢驚啊！頭先溝皮溝到流血咧，俾 camera 睇下你個 Poo爽，俾我睇下今次係真嘅 Poo爽咯喎，係咪啊？呢度真係流一血喎，真係溝到流一血喎，好多血喎呢度頭先。係啊，所以嚇死妹妹啦頭先，驚死死。好啦，今日我哋有個好重要嘅 activity 係做咩啊？剛剛冇咪皮。今日我哋去做咩啊？行 catwalk。你扮咩角色？你扮咩角色？你扮咩角色？粉紅色頭嘅係咩角色 ？Mira 係咪？係咪？係啦，咁攰唔攰啊？而家？哦，呢一個係你哋畫嘅紀念品嘅線 ，OK，very nice，OK。好，你有冇嘢同 camera 講啊？咁我哋夜晚食咩飯啊？有冇食飯啊？我哋冇啊！我哋翻到屋企先食飯，好慘啊！因為我哋去嗰間餐廳係冇飯食噶 ，Miriam 就餓死啦，係咪啊 ？OK， 好啦，你有冇嘢同 camera 講？咁你講，拜拜。妹妹有冇嘢同 camera 講？冇。你聽日要翻學喎，知唔知道？妹妹你講 Miss Mary 鬧 ，Mary 鬧。仲有咧 ，Bernice 有冇鬧啊？有。Melody 有冇鬧啊？有。全部都鬧你？有。佢有冇鬧其他小朋友啊？有。全部都鬧啊？鬧人係點樣㗎？係點㗎？鬧人係點㗎？你扮一次我睇下 Miss Mary 點樣鬧人㗎？點樣鬧人㗎？Mary 鬧啊！真係？我聽日問 Mary 好冇？我叫 Mary。鬧啊 Mary。Mary 鬧係咪？我叫 Mary 唔好鬧好冇 ？OK， 我叫 Mary 錫好冇 ？OK。你跳一隻舞俾 camera 睇。Fly up high, the butterfly in the meadow is flying high.
In the garden is flying low, fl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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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 butterfly。好，嘉嘉你咧？爸爸，他冇話聽日見。Okay。